嘢做嘛，未到啊，未到啊，鬧我都冇用啊。俾條嘢你食下啦。香港最慘嘅狗係其實係唐狗啦，一定係流浪或者遺棄嗰啲啦，或者倉狗啦。咁嗰啲有主人即係冇主人。咁呢啲狗其實大部分義工都唔想救。聽朝9點零鐘如果有暫託服嘅，咪即刻送暫託咯。我要翻工。而家明點解好多人會堅持唔到最後，係好大壓力嘅，真係。無手嘅精神就係想救呢啲最低層次嘅流浪動物。咁就係毛俠咧，我自己俾我自己嘅定義咧，就係我自己真係第一部我自己想拍嘅一個作品咁樣係啦。咁啊，之前有好多嘅唔同嘅編劇啊、導演啊嘅崗位。咁我喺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係得到個消息就係好少 budget 係啦，係得20萬啫。但係要求咧就係要可以上到院線。咁基本上係冇可能嘅，即係嗰時我嘅諗法係20萬又要上到院線咁樣，但係我就膽粗粗啦，因為我覺得都係時候要拍一啲自己想拍嘅作品咁樣，咁我就話好得嘅咁樣，結果當然就要超支啦，都係去咗超支咗一半，就係40萬度啦，咁完成咗呢個作品。咁點解我膽粗粗咁樣決定一個咁細嘅 project 咧？我就同佢講話，我一定要拍我自己想拍嘅嘢。咁我嗰陣時會諗有冇啲乜嘢嘅議題，我自己係好想去表達喺呢個作品度嘅咧咁樣。咁而我同時咧亦都會諗，我想表達之餘，多唔多人想了解先啊？即係呢兩樣嘢嚟嘅，即係但係要同步要做咯，因為你想你拍你嘅嘢，但係冇人想睇嘅，咁就真係嘥氣係咪？咁我就一路去思考，咁我就發覺其實香港都好多人中意動物啦，咁但係動物嘅權益啊，甚至乎一啲當時係講緊2016-17年，即係動物嘅一啲嘅制度啊，係好似遠遠追唔上咁樣嚇。咁我就覺得係呢個就係一個好好探討嘅問題啦。大家都好想關注呢個問題，而又真係好需要去再探討點解香港係落後嘅咧呢樣動保。結果我就去拍毛俠呢樣嘢，咁我就揾咗無手救援啦，咁我就去接觸佢哋啦，咁啊真係有幾日時間去同佢哋傾偈啊，同埋真真實實跟佢哋救援，咁發覺係原來佢哋嘅救援係冇休息嘅，24/7嚟嘅嚇。開頭我冇預係咁癲嘅，即係原來真係24/7嚇。講緊係佢哋係佢嗰架車咧，真係不歸號嚇。佢哋接嘅救援咧，真係24小時 on call 嘅嚇。我問過話你得唔得㗎？你如果瞓緊覺咁又出去㗎？佢話真係，導演同你講，我試過係最掙扎嘅咧，就係冬天好攰，跟住啱啱入到個被竇度，啱啱暖入睡，電話就響啦。呢個真係會掙扎嘅嚇，但係喺佢哋個角度咧，就係因為你嘅遲疑啊，你嘅猶豫咧，就足以可能會冇咗生命啊。可以係講翻就係我最打動到我咧，就係當事人啊 Ken 哥佢自己入呢個動物救援嘅一個嘅經歷咧，就係佢有一日就揸架車經過一個垃圾站咁樣，咁啊見過一隻狗 B 行出嚟，佢冇理，因為嗰時佢唔係做緊救援嘅。佢就車喺側邊啦，即係唔係啊？側邊走啦，諗住都唔關我事啊，走。佢遲咗大約係10秒8秒，佢話唔係喎，佢行出嚟好危險，諗住救翻佢嘅時候，後面嘅車就嚟碌扁咗佢。喺呢個佢就震撼到佢，就係原來真係生命係可以喺10秒8秒度，你猶豫之間就冇咗嘅。咁佢就好後悔，咁同埋佢就見到個垃圾站仲有一竇狗 B
佢又寫咗幾個字，就話：如果大家唔養佢，唔好遺棄，打俾我啦。咁結果就開始咗佢嘅動物拯救之門，就真係好多人打俾佢，連佢嘅正職接 job 嘅電話都開始越嚟越少啦。最多就係呢啲咁嘅動物拯救。咁我就了解到呢個人，我覺得話，即係呢啲人性嘅堅持啦，即係佢堅持咗，其實到而家係10年啦。咁人性嘅犧牲啦、光輝啦，等等呢啲嘢，我覺得係冇可能淨係得我睇到咯，即係我覺得想講多啲俾人聽咯。喺無合嘅時候咧，就好精華咁樣將佢哋嘅一啲嘅事蹟，佢哋嘅一啲嘅精神擺咗喺度。但係之後佢哋有同我講翻話，導演無合好就好，咁但係咧都未到我哋最100%最真實嘅一面咯，咁樣。咁我話咁冇計嘅喎，劇情片係咁噶啦，咁樣。咁佢哋就話不如跟下我哋去拍攝我哋嘅日常啊，你就會見到100%㗎咁樣。我都覺得係嘅，同埋同步就係我覺得如果劇情片延伸到去劇情片嘅第2集，已經係冇咗嗰個嘅意思嘅對我嚟講，因為你冇嘢突破到第1集想講嘅嘢啊。咁同埋咧就係狗嘅受傷嘅情況咧，我冇可能喺劇情片嗰度模仿，同埋佢哋嘅精神狀態、佢哋眼神、佢哋嘅內心嘅無奈，你係喺劇情片度冇一隻狗係做翻出嚟嘅，因為佢哋已經上晒岸㗎啦，嗰啲狗嚇已經係喺機構度餵到肥肥白白㗎啦嚇，開心活潑㗎啦。咁你再做翻嗰啲無奈樣係做唔到啦。咁我覺得係，如果你要表達呢一面咧，一定要拍紀錄片，將佢真實咁樣拍落嚟。如果你記得無合我自己聽翻嚟嘅評語，最打動人心咧，唔係劇情嘅部分，而係臨尾嗰3分鐘真實嘅一部分嚇，即係佢哋機構俾片我，就拍都唔使拍啊！機構俾片我就擺喺最尾嗰3分鐘。現實佢哋有無數咁多嘅個案，即係點樣受傷嘅一個嘅慘況，用好短嘅時間呈現出嚟，觀眾嗰度係淚崩。其實咧係阿 Ken 哥係一個攝影師嚟嘅，硬照攝影師係，亦都係一個商業嘅攝影師，係影過百事啊嗰啲好大型嘅一啲項目咁樣嘅嚇。咁我接觸佢嘅時候，無合接觸佢㗎啦，就係講緊2017年啦。佢仲有影相嘅啊。咁但係咧，我知道咧個比例咧開始慢慢減少啦嚇，甚至乎佢有時係嚟拍攝嘅時候咧，佢都話我啱啱開緊工嚇，影埋呢個我就會過嚟㗎啦咁樣，即係等等呢個咁嘅狀態。佢係如果你話係要分咧，就我諗係一半一半啦。嗱，一半工作，一半就係救援啦咁樣。咁慢慢咧，我拍完無合之後咧，就一路喺呢幾年咧，一路接觸佢、識佢、傾，就知道佢慢慢呢一個嘅黃金交叉咧，就係有一個位置咧係越過咗啦，即係呢個救援係越過咗佢工作啦，甚至乎而家咧係冇真係冇正式再攝影嘅工作，就全部精神專注擺咗喺救援嗰度啊，有呢個咁樣嘅情況出現。咁而你話佢哋嗰個無手救援嗰個運作咧，其實創辦人咧係一個，就係頭先我講就話 Ken 哥亦都佢個經歷就係咁樣導致佢寫咗喺埲牆度話自己個電話，就嗰個電話咧，其實佢而家都係講緊咧自己接嗰個救援電話嘅。你打去嗰個電話咧，都係佢第一時間會接，係問你個情況咁樣嘅。10年。堅持到而家都係自己接，咁而你話成個機構咧就唔止一個人嘅，一個人係做唔晒嘅嚇。佢哋救嘅動物咧，聽佢講已經有1000隻㗎啦，即係拯救翻嚟啊！咁冇可能係一個人做晒嘅事嚟嘅，機構咧係好多嘅義工幫手啦。咁一條龍㗎嘛，你知道無手救援做嘅咧，唔係淨係話救完之後醫完就算㗎嘛，其實佢係一條龍救醫養。暫托出暫托，跟住點樣去推廣佢，令到人最後入到屋領養咁樣一條龍噶嘛。咁佢每個部門咧，每個位置咧都有好多義工幫手嘅嚇。我知道就係、尤其是喺個狗場度照顧啦，都有好多義工幫手照顧啦。因為你照顧一隻狗咧，唔係就咁俾佢食啊，即係你仲要帶佢行啊，帶佢玩啊，係咪？即係就算真係可能喺元朗基地嗰度係得一個地方咧係叫自由行，佢哋可以行嚟行去。咁其他嗰啲咧，如果係性格上仲未 ready 可以相處嘅咧，係要運籠嘅。
咁運籠咧，你冇可能長期韞住佢噶嘛，咁都要義工幫手去帶佢周圍行咁樣。之龐大啊，嗰個數量之龐大係都講緊係有100幾十隻狗咯，即係我目測啊，100幾十隻狗喺個場嗰度咧，你話需要幾多義工去即係帶佢去行啊，同埋沖涼啊，仲有好多嘢。咁之後咧，仲有一個部門咧，就係都係好龐大嘅，就係出領養部啦。佢哋每個月咧都有個領養日嘅。嗰個領養日咧，除咗我如果你有聽過無家嗰個嘅運作咧，我哋就係4年拍咗40幾隻，成功係4隻入到屋。咁但係呢個係拍攝上嘅一個運作嘅啫。咁佢哋嘅機構係唔止4年夠40隻咁少嘅，係啦，係好大量嘅，每日都幾隻啦咁樣。咁佢哋嗰個領養日咧係真係每個月定期都會舉行。有受傷大型嘅唐狗啦。咁但係之餘咧，佢哋亦都係有大量嘅狗 B。呢個狗 B 嘅情況咧，香港亦都係好嚴重咧，就係呢個因為冇絕育啊，咁所以其實係真係無數咁多個生產嘅，喺個山區度有生產。你諗下，一胎可能講緊5、6隻，咁一胎大個咗之後有生㗎咯喎，咁呢啲係幾何去上升。咁所以佢哋都好提倡呢個咧，就係叫做 TNR，就係捕捉咗佢翻嚟先。絕育，幫佢絕咗育，再放回翻去嗰個原住民嘅地方啊！因為佢其實佢喺嗰度住慣咗，又開心嘅，咁你冇理由無啦啦捉咗佢翻去機構啊，係啊，每個狗有唔同嘅性格，咁所以你只要做到頭先話嗰隻 TNR 捕捉、絕育、放回，就會減少嗰個嘅繁殖嗰個情況。流浪狗嘅問題亦都會解決咗一啲咁樣咯嚇。咁呢個就係機構面對緊嘅一啲嘅情況啊。咁你話至於其他嘅仲有宣傳部啦，因為個宣傳部係講緊係網上嘅一啲嘅，因為佢哋有好多文字上嘅一啲處理嘅，係寫得好好嘅，即係真係要揾專家，你叻呢方面嘅人去處理㗎，即係等等呢啲咯，即係你估到嘅又有，估唔到嘅又有，原來係即係成個機構咁龐大一齊先可以 support 到去做咁多救援同埋咁多善後嘅工作咯。嗱，呢個就好彩，亦都有唔好彩嘅地方啊！唔好彩嘅咧，就係因為我哋係真係拍咗好多嘅 footage 啦，本來諗住係半年嘅一啲 footage，又變咗係4年嘅一啲 footage 啦。咁啊，結果有百幾個鐘頭嘅 footage 啦，咁樣呢個係喺創作剪接上係一個頭痕嘅地方嚟嘅。咁而好彩嘅咧，就係咧，因為我哋個題目好鮮明，就叫無家，就其實係無孩揾到屋企。咁因為你諗下，雖然係拍咗4年，但係真係揾到屋企咧係得4隻。咁所以其實好彩㗎，因為呢個你剪嘅時候就會容易啲啦嘛。因為係4隻，咁你就跟住呢4隻嘅一啲嘅歷程就得啦嘛。就由佢哋受傷，因為你每隻都睇到，我一定要拍佢受傷先嘅。因為成個過程嚟嘅，我想大家睇住呢隻狗狗，即係點樣由受傷，縱使中間有啲咩波折入唔到屋企，但係最後揾到屋企呢個咁嘅過程。4隻，咁我哋定咗呢4隻嗰個框架出嚟先。咁另外咧就係我一個嘅處理方法咧，就係你見到我用單元式去處理嘅。我發覺佢哋機構甚至乎義工面對嘅一啲嘅情況咧，係足足係可以有單元去交代嘅。包括就係有啲傷痕啦，有個叫傷痕咧，就講即係其實佢哋面對好多嘅流浪動物嘅問題咧，傷勢都好嚴重啦嚇，即係等等呢啲咁嘅章節。咁我就將呢百幾個鐘頭嘅一啲嘅片段變為12個章節咯，12個章節嚇。咁而每個章節咧，其實講緊都係好似劇集咁樣有30分鐘。你乘翻條數都係好龐大嘅事嚟㗎，12個30分鐘係好龐大嘅事。咁跟住咧，我就將呢個第一個嘅剪輯嘅版本咧，就濃縮為102分鐘嘅戲院版咁樣。咁我結果係有啲放棄咗某啲嘅章節嘅嚇，而嗰啲章節咧，我都覺得係真係擺喺呢個戲院睇咧，可能未必適合啦。因為有個章節一講你又明㗎啦，叫無功而還。嗰無功而還咧，真係大部分時間都係等待。我哋試過。跟佢哋喺個山上面捉一隻貓，就係坐喺度等嘅時候咧，甚至乎阿 Ken 和 Jenny 都係瞌眼瞓嘅，因為等佢出嚟喺山上面。你諗下，山上面等隻貓出嚟喎，係我哋係用咗即係好2、3個鐘頭就係等待咯。咁好多呢啲咁樣嘅，我覺得呢個係真係都係一個章節嚟嘅嚇，無功而還，因為佢哋做嘅工作係好多時間都係等待。我聽過佢哋係用半年嘅時間係捕一隻狗。
啊，去過一個唔係好大嘅地方添，好似話一個車場嘅啫，都用咗半年嘅時間等佢，因為佢見到人會走噶嘛嚇，你要等佢真係天時地利人和，佢又肚餓，你又捉到佢，你有個籠咁樣，咁都用咗半年，咁好多時間都係等待咯。咁雖然冇咗呢個章節，但係我將佢哋嘅等待咧，其實都滲咗喺嗰個戲嗰度㗎啦，即係我覺得都夠㗎啦，都呈現咗個等待感㗎啦。因為好多有啲觀眾話，好似好日常咁樣拍佢哋個狀態，話呢個咪係等待咯，呢個咪佢哋每日做嘅無功而還嘅一樣嘢咯，咁樣係滲咗喺度㗎啦嚇。咁所以結果就係用咗呢個方法先係濃縮為呢102分鐘咯。觀眾係經歷緊嗰102分鐘，就係佢哋4年嘅時間。紀錄片咧最辛苦嘅咧就係因為你唔可以事前去寫劇本啊。劇情片咧就係你寫完劇本之後，去跟住個劇本去拍啊嘛，一劇之本咁樣。而你紀錄片咧通常就度咗個大概，你有個乜嘢主題，我而家係無家嘅主題，但係你唔可以去決定嗰動物幾時有無孩之家入到屋企噶嘛。咁就呢個係一個等待就係最困難啦嚇。亦都我唔想係去干涉嗰個嘅進程啊嘛，即係你冇可能係話我拍下呢隻入唔到喎，唔緊要啦，叫個朋友嚟領養咗佢，我拍埋佢咪得咯。我又唔會做呢啲，我係好想真實地，既然困難，我就想真係睇下你究竟幾時入到屋啊。咁結果係真係而家知道啦，4年咯嚇。咁呢個一就係個未知之數嘅困難啦。咁同埋你知道即係一個片嘅結構。就唔係咁樣話，就拍完之後咁你個過程入到屋咁樣，你都要諗下有冇啲起承轉合啊、高潮啊咁樣。好彩我就喺第4年嘅時候咧，有一個咧就係我覺得係可以完成拍攝嘅一個嘅情景，就係東北嗰個嘅收地嘅工程。因為如果唔係咧，冇咗嗰個咧。咁都係迎合主題，但係就即係一隻狗狗咁樣去到屋企咁樣就比較單調啲咯。咁同埋即係我都係關於即係人嘅棄養啊嘅呢啲問題咯。咁就係淨係人出發單調啲咯。咁但係喺第4年嘅時候揾到呢個東北嘅一個嘅項目，咁個項目咧就升華咗去咧就係一啲制度啦，同埋一個大型嘅一個嘅收地就會導致一個大型嘅圍捕啦，即係呢啲等等咧，我覺得都係一個時機，係等出嚟嘅。我冇可能定話有個東北呢個啊，咁冇可能。咁就係呢個時機咧，就係一個咁樣可以喺最後呈現俾觀眾睇嘅一個大型嘅一個人狗大戰嘅一個圍捕嘅一個項目咁樣。咁亦都符合翻頭先，都係等到我唔知捉唔捉到嘅喎。咁可能真係圍捕完之後捉唔到喎，咁就捉唔到，咁咪捉唔到咯。咁啊，但係嗰個觀影嘅感受到，原來都係無功而還嘅，咁啊，就冇咗嗰個嘅最後嗰個嘅所謂嘅高潮啦。咁而家好彩就係喺6隻圍捕有捉到3隻啊。咁你亦都係見到個情況，同埋起碼有成功過，有啲冇咁無功而還，亦都有啲成就感，但係真係捉到3隻，而嗰3隻真係改變咗生命。有啲係我知道走咗嗰3隻，雖然好似好招招積積咁樣走甩咗，哇！人咁高你都跳過，咁啲人仲話啲義工話你睇下，咁但係咧，其實呢個就係正正反映咗拯救成功與失敗之間。成功隻狗好似好無奈、好驚慌，但係佢改變咗佢嘅生命；而走咗幾隻咧，好似好招積，但係其實咧我都知道佢其實都冇好嘅結果嘅。有啲就係傷勢啦，一路嚴重啦，捉唔到佢，因為佢唔再信任你，唔會再餵食，佢唔會再買你。咁另外一啲咧就俾車碌過啦，咁樣即係等等呢啲係，亦都係睇到個分水嶺咯。咁所以我覺得係等等呢啲咁樣嘅元素咧，係睇時機迎合咗呢個結果，就可以完整地呈現咗一個起承轉合嘅一個紀錄片咯。咁另外一個最想講嘅咧就係被訪者嗰個嘅即係對鏡頭嗰個嘅坦蕩蕩嗰樣嘢嚇，因為紀錄片我覺得最關鍵嘅咧就係你個被訪者咧，即係打開呢個心窗，係嗰條護城河咧，要係打破咗，佢講內心嘅感受俾你聽咧，先係最動人嘅。我就因為我唔想係即係好似官腔嘅一啲嘅訪問片咁樣啦，即係去對答啦，咁亦都係有好多節目都會做咗啦嚇。咁我就想真係了解下佢哋
嗰個心態係點樣。所以你喺嗰個戲度都見到兩位義工啦，即係阿 Ken 哥同埋 Jenny 啦，咁佢有好多內心嘅糾結咧，都喺鏡頭面前去分享。呢個唔係第一日可以做到嘅，呢個係真係要靠時間去大家嘅信任，同埋信任之餘咧，令到佢真係忘記咗個攝影機嘅存在。即係有時我之前都熟佢嘅，係咪？咁但係就因為硬係一開咗嗰部機就緊張，就會有佢自己嘅一個嘅演喺鏡頭面前演繹嘅啲對白嚇。咁你要係直情連佢呢個都覺得，唉，又開得啦，你嚟啦，我做自己嘢啦咁樣，即係要呢個狀態啊！呢個狀態咧，咁佢就真係你又可以拍到佢哋真係真實流露嘅一面啊！你喺個戲入面見到佢哋真係做到嗰個無助嗰個，先會出到係 Ken 哥覺得係自己係沙漠行者嗰樣嘢啊！而阿 Jenny 亦都係講緊話退出定係留咧嚇，即係留係咪真係我而家廿幾歲女咁，我係咪留咁就留一世到50、60歲仲係攬住班狗咧？呢啲係我覺得係真係打破咗佢哋嘅護城河之後先會講到嘅嘢咯嚇。咁而呢啲係最可貴、最打動到觀眾，亦都係同樣係呢啲嘢。嗱，即係如果係以由磨合嘅時候一路去建立嗰個關係咧，係真係以互信先可以拍到嘅嚇，同埋係真係因為你作為一個紀錄片嘅導演咧，你係要好清楚佢當事人真係有啲乜嘢實際有啲咩諗法，而幾時可以真係喺鏡頭面前呈現出嚟啊？即係你冇鏡頭嘅時候。佢咩都講俾你聽啦，係咪？但係你幾時可以開咗部機？喂，點解唔講翻嗰啲嘢嘅咁樣嚇？即係佢哋會猶豫噶嘛，咁樣嚇。即係呢個你要打破咗啦嚇，打破咗啦。咁就係頭先都講話係一定要喺開咗機之後去適應嗰個時間啦。我係用咗2、3年嘅時間先可以喺即係佢哋喺個開機嘅時候都好似冇開過機咁樣嘅狀態啦。咁結果咧，即係你話呢個信任啊，呢個佢對鏡頭嘅一個嘅放鬆啊。係打破咗之後咧，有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到剪裁嘅問題啦。因為咧係以我自己去定無家嘅一個嘅出發點咧，我係好想係將呢個即係一就係即係將佢哋嗰個嘅犧牲啦，為動物嘅平等對待啦，嘅付出啦，係呈現彰顯咗出嚟嘅嚇咁。二咧，其實係我好想呢個咧多啲人去了解佢哋嘅工作嘅日常咁樣。咁有個情況出現咧，就係話：咦，你係好似係我哋有10級難度嘅，你就剪咗係出嚟6級啫喎，咁樣嚇。即係我係要一番嘅唇舌去解釋話，因為咧。如果剪到10級咧，就係即係變咗可能嗰個觀眾嘅接受程度入嚟戲院個意欲咧就會有所避忌嚇。而家我剪到6級嘅情況啦，咁都有好多觀眾咧，呢個就係無家上映咗2個月之後，我都聽咗好多嘅 feedback 咧，就話我好中意動物㗎，我係好支持動物保護㗎，我甚至乎可以買飛支持你㗎，但係我唔會入嚟睇咯。因為佢話我唔想喺鏡頭面前去感受呢個再一次感受呢個動物嗰個嘅慘況啊！我唔想喺戲院失控去喊啊咁樣。咁即係我係，所以我就意識到，即係如果我去呢個已經我就覺得好溫和嘅一個狀態咧，觀眾都係有咁嘅顧慮咧。咁如果再加重咧，咁就更加要接受嘅程度係低啦嚇。咁而同我自己本身個出發嗰個理念就有啲違背咗。我係好想藉住呢個機會，其實我之前嗰啲戲我都係希望藉住呢個電影，藉住呢個戲院嘅渠道，多啲人了解唔同嘅機構、唔同嘅慈善團體、唔同嘅弱勢社群嘅社會議題關注嘅嘢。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嗰個6級嗰個程度咧，係我自己衡量過之後咧，係去執行咗。結果係有啲片段我冇用到嘅，即係包括狗嘅傷勢咧，其實比而家最傷勢嗰隻咧就係冇咗半邊頭啦，
跟住最後要摘除咗眼啦，你見到冇咗眼珠咁樣合埋啦，最傷㗎啦，我覺得係，即係其他嗰啲都係講緊啲皮膚病啊嗰啲問題，呢個最傷㗎啦。但係我哋真係拍到嗰啲咁傷勢咧，我諗起碼超過呢個10倍，即係有啲咧係直情成忽肉跌咗落嚟啊，即係遮住下半面啊，即係嗰啲，跟住有啲又瘦啊，瘦到淨係骨啊，有啲咧就係捕獸器夾斷咗隻手之後咧，嗰條骨突咗出嚟，呢度仲係啲肉就係爛咗啊，即係呢啲情況咧，我記得我係最尾嗰個唱主題曲嘅時候有一幕有少少呢個片段，但係都係黑白咗佢嘅，我就唔敢真係話如果係成功入到屋嗰4隻有一隻係咁樣咧，即係我覺得就係即係觀眾會有避忌啊，咁我就係處理咗呢個溫和啲嘅狀態。咁呢個係同佢哋有啲出入嘅，即係佢哋就覺得未到10級嗰隻咯嚇。咁但係其實基本上就而家去放映完之後，我覺得都係我都要堅持嘅啦。即係我覺得係6級就6級啦，因為你下次第2部可能咪再升華咯，你等觀眾接受咗呢樣嘢先啦咁樣。因為咧，好多人問我話：喂，導演你拍咗4年，你一定見到好多生離死別啊嗰啲咁樣好震撼你嘅場面啊嘛，咁啊，你喺拍攝嘅時候有冇喊過啊？咁樣問我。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我拍攝嘅時候咧係冇喊過嘅嚇，因為咧我自己俾自己個崗位咧比較似係戰地記者嘅一個崗位啊，即係你係見到好多嘅生靈嘅塗炭啦嚇，即係你會見到好多嘅傷勢啦、重傷啦、慘無人道嘅事啦。咁但係你一定要好理性地去諗下點樣去記錄落嚟。你唔係一齊喊咁樣，一齊攬住喊咁樣啊！咁啊，你係要諗下咩角度先會捕捉到呢件事咧嚇？咁樣你係會比較理性啲。咁同埋咧，同一時間咧係戰地記者嘅矛盾係咩咧？佢哋通常出動係2個人。到東北嘅時候比較多人，就都有10個8個咁樣係一齊去圍捕，但係通常都係少嘅。甚至乎你東北嘅時候10個8個咧，都係永遠都係唔夠人嘅，人係永遠唔會嫌多嘅。咁我就會諗唔係幾時出手去幫助佢哋。呢個就係正就係戰地記者嘅一個矛盾啊！即係你見到話有人俾炸彈轟炸嗰個小朋友，你會唔會出手去拯救佢咧？定係你拍咧咁樣？咁可以話俾大家知，我基本上喺呢4年咧，我都冇出手去幫助，因為我都係以一個冷靜啲嘅一個嘅立場去記錄呢件事。咁同埋就係有好多嘅情況之後咧，有好多嘅情況咧，我係知道雖然呢下嘢係救唔到，但係仲有第2日㗎嘛，係啊，咁未至於個死線啦。但係真係有出手少少干預嘅咧，就係東北嗰個過程，因為東北嗰個咧係實在太過deadline 死線，咁嗰個圍捕咗之後咧，如果嗰度圍捕咗啲狗係走甩嘅話咧，你都唔使預佢再揾翻佢啊，因為因為我哋係用芥木廠妹姐廠主妹姐嘅餵食嗰個習慣引佢哋埋嚟啊嘛。咁如果你呢個真係引佢哋埋嚟食嘢嘅時候落咗閘嘅，佢知道原來餵食係危險嘅，咁佢唔會翻嚟啊。咁嗰下咧，我係真係有啲狗咧係撲出嚟個籠度嘅嗱。你見到有啲真係成功人咁高嘅籠，佢係唔知點樣搲2下就走咗出去咁樣。咁我哋見到咁樣嘅情況咧，我係真係喺攝影機隔離見唔到我嘅情況咧，我都有嚇啲狗唔好跳出嚟嘅嚇，因為呢個我覺得係我唔出手咧，喺我個位走咗咧，又真係又少一隻拯救到嘅動物咯喎，咁樣我係嗰下嘢有出手咯咁樣。咁呢個就係唯一有干預過少少拍攝，但係我覺得係無可奈何，我一定要干預嘅一樣嘢咯。其實咧就係即係如果你話傷勢到去入屋咧，往往都係好深刻嘅，因為個時間係真係漫長，同埋咧就係即係嗰個艱辛嘅情況，亦都係關係到無手救援機構嘅宗旨嘅偉大，就係佢係專救一啲最低層次嘅流浪動物。咁呢啲最低層次咧，真係冇人救，冇人救點解咧？唔係人哋唔善心，而係佢係真係負擔唔到嗰個醫療費，
因為最低層次咧係通常都係唐狗嚟嘅嚇，而嗰班唐狗咧係通常咧都唔係自己悠哉游哉咁樣係流浪啊，而係受傷地流浪、重傷地流浪嚇冇人理，咁佢哋要救到翻去之後咧，又要負擔沉重嘅醫療費啊！呢個係導致真係佢重傷啦，救咗之後都會有嗰個身體上嘅一啲缺陷見到，咁啊好難出領養嘅。即係你救咗翻嚟，哦原來隻腳係要切咗佢嘅，咁你一個3隻腳嘅狗係咪好難出領養啊？即係而家4隻腳係咪容易啲啊？咁呢個係大家都會諗到嘅，咁所以佢哋係好難去出領養。咁我深刻嘅當然就係喺呢幾年係經歷過呢樣，見到佢哋咁好困難入到屋而係愛錫佢啦咁樣。咁但係俾我去再諗翻咧，有一樣嘢咧係更加深刻嘅咧，就係因為啲流浪動物咧，佢除咗傷勢之外咧，佢嘅心理亦都係一個嘅陰影啊，有個嘅令到佢好難出領養嘅一個嘅原因，因為佢可能之前俾人虐打過啊，可能之前會遭遇過啲乜嘢係咪啊？可能之前捱餓受到剩翻骨，有嘢食咪搶食咯，即係呢啲性格上嘅缺陷啊！呢樣嘢咧，我覺得係仲更加難去糾正啊！我喺個戲入面咧交代咗一隻嘅，嗰隻咧就係喺中間嘅時候咧有馴犬師嚟曾經嘗試馴服佢啊！嗰隻狗咧係有跳掣嘅一個嘅問題，佢個樣幾得意㗎，咁但係佢突然間咧就會跳掣之後咧咁就咬你㗎咯。有一隻佢嗰隻叫阿 B 阿 B 啊，咁大家都知道佢性格上有缺陷嘅，亦都係分析究竟個缺陷嚟自乜嘢咧？可能佢哋話因為之前養佢嗰個咧係流浪者，咁個流浪者咧就有吸毒嘅習慣啊，咁可能會係咪毒品刺激到佢嘅精神嘅狀態啊、神經嘅狀態啊咁樣，即係等等呢啲分析。咁但係你會見到嗰隻狗係即係跳掣，基本上出唔到領養，而家都係喺元朗嗰個基地嗰度養緊。咁但係咧，如果你再留心啲咧，就係其實我最後咧拍咗咧，呢隻阿 B 咧係有一個義工咧係可以拖佢。咁講個義工咧係直情咧係反翻轉啊，又咬翻阿 B 個嘴，又叫佢話蝕啦、輕啦，哎你做咩咁驚啊？咁樣就係即係咁樣去對待佢。阿 B 即刻係純鹿咁樣啊，但係其實佢係好兇狠噶嘛，同埋跳掣噶嘛。咁你就會我係嗰個令我深刻嘅咧，就係咩咧？即係有時去對待一隻動物咧嚇，即係用好多方法啊，用好多時間都不及一隻動物認定你做主人嗰個忠誠度。我諗係點都係其他人即係仍然係會跳掣嘅嗰個阿 B，咁但係對嗰個義工咧係零舍順服嘅，綿羊咁樣嘅係，真係好奇怪。咁但係呢個義工咧就係成日餵佢，成日拖佢出去行嘅一個義工。咁你就會見到動物可貴之處咧，就係其實佢認定你咧就會忠誠到底嘅。佢連佢嘅脾氣壞習慣都會改埋，因為咁難改都會改到嚇。呢個令我對動物係有另外一個更深嘅睇法咯。豆丁咧係如果講少少背景咧，其實係因為我拍完《無家》之後咧。先出現豆丁嘅救援嘅，因為咧拍緊嘅時候咧，我一路咧都覺得話，唉，即係幫佢哋拍，知道佢哋嘅困難，但係我又冇幫佢哋領養，好似對佢哋有啲內疚感喎咁樣。咁但係你知佢哋最低層次嘅流浪動物嚟㗎嘛，佢哋好大隻，咁我屋企又冇咁大嘅空間咁樣，所以遲都冇答應嘅嚇。咁亦都係阿 Ken 哥話，唔緊要啦，直情係攞一隻受傷嘅擺喺導演門口啦咁樣啊，即係佢講笑啫咁樣。但係我都覺得係即係幾時會出現一隻我可以幫佢哋領養嘅咧咁樣。而同一時間咧，我覺得係即係個女咧就係10零歲咧，係呢個時間係好適合有隻狗仔陪伴佢成長，同埋佢亦都係獨立，唔使我哋照顧之餘，佢可以幫手照顧下動物啊，一個生命嘅教育咁樣。咁一路都係等緊呢個狗狗嘅出現。咁結果咧就係喺拍完《無家》之後咧，就有豆丁嘅出現。豆丁咧喺一個非法賭場俾人虐待嘅。包括就係毒打啦，點解會知道咧？因為其實佢翻嚟之後咧，我哋攞一啲物件喺手咧，佢就好驚㗎。咁你推測佢嘅背景咧，就係啲人就係揸住呢啲嚟毒打佢咧，一立就係毒打佢㗎啦。
咁另外咧就係呢個最徹底地見到咧，就係佢俾非法賭場嘅場主林富食刑，係全個頭頂同埋背脊係救佢出嚟嘅時候血淋淋，冇晒毛，一撇嘢咁樣係，咁同埋啲毛與血肉模糊黐埋一堆咁樣。咁係我見到出咗呢個 post 之後咧，我就有諗，因為我一路都有留意喎，幾時可以領養？之前就因為大隻啦，咁而家一隻好細嘅，但係佢個情況係咁樣。再隔咗一輪之後，你見到佢咧就係喺診所咧都係拉嚟嘅，即係成個頭啊背脊都係一個拉嚟，跟住禿曬啦，冇晒毛啦。咁我就自己諗話既然即係你拍嘅時候，你都係提倡呢個生命嘅平等啦，嗰個價值喺度啊，咁我自己冇可能係因為佢嘅樣貌咁樣而唔養佢噶，你自己都想養一隻狗噶嘛。咁我自己係咁樣諗，但係我唔知個女點樣諗噶嘛。咁我就話啊女啊，你想養隻狗仔噶嘛？咁呢度有隻細身嘅，咁但係佢冇毛嘅，你去診所度睇下佢啦，睇下你接唔接受到啊？因為你一話接受咧，就要一生一世嘅，唔好養下就哎呀都唔生毛嘅，原來唔生毛㗎咁樣。我同你講，你預佢啊，成世都冇毛先，唔好預佢有毛，跟住係生唔到你就唔要啊。咁啊，結果去到診所，咁啊我都好感動嘅場面咧，就係阿豆丁護士一抱出嚟咧，佢哋兩個攬埋一嚿，即係豆丁同我女攬埋一嚿啊咁樣。我女就仲有時驚佢整咗個傷口，所以隻手唔敢攬得太實咁樣。即係呢個畫面我好深刻嘅，即係。阿女冇因為豆丁嗰個樣貌而驚，佢嗰時都係12、13歲啫嘛，係真係好得人驚㗎，佢真係河童咁樣嚇，跟住又拉啊又傷痕咁樣。咁同埋我話阿女你係咪決定領養佢？佢話係啊，我話佢成世都有機會冇毛㗎喎。咁佢話唔緊要啦，即係佢只要醫翻好身體冇嘢冇毛咪着衫咯咁樣。即係佢好簡單地講咗呢件事咁樣，我就覺得好欣慰啦嚇，因為。唔係睇佢樣貌靚唔靚噶嘛，係咪？咁啊即係你睇下佢一個生命嚇入到屋，你照顧到，你就係一生一世㗎啦，係咪？咁就即係一家人決定咗之後，就領養咗豆丁啦。翻嚟咧，其實仲要開頭有啲適應嘅，因為就頭先講話佢一揸嘢喺手咧就會縮㗎啦，就會驚嘅，就會匿埋喺梳化底度震㗎啦咁樣。咁你要慢慢又將嗰件嘢，譬如梳咁樣啦，你又要梳下自己。跟住慢慢輕輕掂下佢，驚又縮下，跟住慢慢令到佢覺得呢樣嘢係冇事嘅。跟住另外又有到衣架啦，試完梳就衣架啦，跟住另外攞啲嘢慢慢，佢知道你逢親揸喺手度都唔會打佢嘅。佢而家基本上就咩都唔驚㗎啦嚇。咁另外咧就係佢有另外一樣嘢咧好咧，就係佢好黐人。呢樣嘢咧就係我估計唔到嘅，因為有朋友同我講話，哇！佢咁嘅經歷咧，我初頭以為佢一定係好緊張啊，或者對人好兇狠啊咁樣。但係佢如果而家係成隻溫室小花咁樣嘅，咁臨善嘅咁樣，咁我就諗到係其實主要係因為佢係驚虐待佢嗰個人嘅啫。咁其他人咧，佢係一定黐嘅，想尋求呢個保護啊。咁你知道佢咁嘅性格咧，咁你咪長期要攬佢多啲咯，喺屋企咪攬佢多啲咯咁樣。咁呢個係我哋為豆丁做嘅少少微不足道嘅嘢啦嚇。咁個傷口都係正常，咪搽下啲椰子油啊，令佢冇咁乾啦。呢個係好微不足道嘅，而豆丁俾到我哋嘅咧就大好多啦。因為佢嘅嚟到係令到屋企嗰個氣氛啦，有動物喺度嘅氣氛啦，同埋最緊要係令到我女啦，同埋我哋啦，即係對生命嘅睇法。呢個係一個動物入咗屋，係令到你一個好好嘅一個生命教育。你點樣去照顧一隻動物，仲要係承諾終老嘅。你養個動物先知道原來動物同你係真係有靈魂上嘅溝通，而佢入咗屋之後，原來真係親人咁樣對待。呢個我未養動物嘅時候唔知嘅，都係人講我又講，動物梗係親人啦，咁樣係啊，你真係要照顧佢終老啊，呢啲全部都係口頭上嘅一啲嘢講法。但係原來動物翻咗嚟之後咧，你發覺佢真係親人嚟嘅，即係佢係帶俾你屋企雙向嘅一樣嘢咁樣。係無家咧，即係我拍咗幾年嘅時間啦。咁就亦都係
經歷過咧，就係由冇狗到有養動物啦、領養啦。咁我係發覺咧，真係人同埋狗嗰個嘅相處啦，嚇，同埋人同埋狗個生命嘅一個嘅平等啦。即係呢個咧係冇養過動物係唔知嘅嚇。即係同阿豆丁相處係2年嘅時間嚇，亦都係開頭就以為迎合翻主題無家嚇，俾咗無孩嘅屋企咁樣，其實係豆丁都俾咗一個更加完整嘅屋企我哋係真係佢嘅付出，可能係比我哋為佢做咗少少嘢係更加大。因為一隻動物你係感受到佢嘅優點咧，係多過缺點嘅嚇。動物就係又忠誠又純粹，又對你嘅情緒開心唔開心係好直接嘅。呢啲咧，我係真係喺動物身上面學到嘅即係同埋有個作者都講話，即係你其實愛個動物，你腦入面嘅某一塊先會開啓。即係你冇愛個動物，你嗰塊係全程終生都係沉睡嘅。咁我慶幸我而家係有養過動物，而知道嗰個開啓嗰樣嘢。嗰個開啓就係即係其實你生命真係平等。而家我就係養豆丁啦、狗狗啦，但係其實你再見翻貓貓啊、雀仔啊、龜啊、牛啊，其實你都係會感受到嗰個生命嘅平等。只要講得圓少少，我個無家入邊喺最後嗰主題曲個位咧，你嘗試下，如果你再睇咧，你望下嗰啲狗狗嘅眼神，其實佢係基本上你知道佢入邊諗啲咩。呢個就係靈魂上嘅溝通啦。希望真係可以無家係大家睇完之後感受到嗰個生命嘅平等，善待動物。